機械製造機。砰砰砰！喺呢度裝上激光炮，發射魚雷，由後面發射導彈。你亂畫一通得好開心喎！我唔係亂咁畫噶，我喺度設計緊新型號嘅戰艦啊，係咪好犀利啊？如果可以整到呢一隻戰艦嘅，就一定會好好玩噶。大雄艦長，有敵機嚟攻擊啊！擊落敵機，收到。好嘢！大雄艦長好有型啊！咩係咩？係咁就整啦！嘿機械製造機，哇！呢件機器好大啊！首先要材料。材料？你有冇邊啲唔要嘅塑膠啊？等我一陣，呢啲我唔要噶啦，應該得我可。將材料放入去嗰度，然後再將大雄畫嘅設計圖放入呢度。哇！出嚟啦！不過好似唔係好型喎。同設計圖一模一樣㗎喎。你可以用呢個遙控器嚟操控佢，即刻開嚟試下啦！好啦，最新型戰艦大雄號出發！好嘢啊！控制得好好啊！繼續前進！啊！陣間啊！啊，大雄！危險啊！哇！真係好險啊！冇事啦。多謝晒。新型戰艦大雄號立即會航。哇！呢艘戰艦係我設計噶，好犀利啊，大雄！冇錯啊！好，記住俾小夫同胖虎睇下啦。戰艦小夫號馬上發射導彈。感覺好似唔多夠威力喎。我覺得威力都差唔多啦，呢艘戰艦嘅價錢都好貴噶。哇！咩事啊？呢艘係由我親自設計同埋整成嘅新型戰艦大雄號。你設計嘅？係咪真係㗎？到底係點做到㗎？只要將設計圖同埋材料放入機械製造機，就會自動製造噶啦。係咁啊，哆啦 A 夢啊！可唔可以借嗰部出色嘅機器嚟用啊？我可以俾100個豆沙包你㗎。好啦，求下你啦，好唔好？點解要揾得咁少嘢就借俾你？ 100個豆沙包啊！係咁好啦，你隨便攞去用啦。哇！好多謝你啊！100個豆沙包，遲啲至俾你啊！再見。喂啊！竟然為啲豆沙包借俾佢哋。冇所謂啦，100個豆沙包喎。哇！我呢本書將啲喺電視同電影裏邊最有名嘅機械，好仔細咁分析噶。哇！好型啊！嘿，我係唔會設計埋一啲好似大雄嗰種咁 cheap 嘅玩具出嚟。冇錯啊，靠你啦，小夫。
材料亦唔會孤寒，要用全新嘅塑膠模型至得噶，小夫好嘢，仲會加入非常大量嘅塑膠製品添啊！小夫係我知心好友，一陣就會做出一隻好巨大嘅。將佢命名為胖虎小夫號啦。犀利啊！胖虎小夫號完成啦！888中啊！俾我玩下啦，大雄，嚟啦，你想試下？係啦，我嘅胖虎小夫號。而家將邪惡嘅敵狼擊落啦！小夫，胖虎，你哋到底想點啊？小夫啊，100個豆沙包咧！啊？哦，你下次嚟我屋企嗰陣咧，就等我俾100個豆沙包你睇下咧。啊！哎呀呀呀呀呀！哎呀，太過分啦！哆啦 A 夢，唔可以原諒啊！將佢擊落啦！好，激光炮發射，簡直好似勾痕咁樣啊！超能激光發射！由於胖虎小夫號嘅英勇作戰，我哋卒之都可以守護到呢個地球嘅和平啦！哆啦 A 夢啊，我早都叫咗你唔好借俾佢整手更加犀利嘅就冇問題啦！哆啦 A 夢100個豆沙包！我要去攞翻部機械製造機啊！行啦！等下我。我哋即刻翻屋企畫設計圖啦！好啊，睇住嚟啦，胖虎小夫號，將好多紙黐埋，製造一手好大嘅，好犀利嘅。呢啲嘢唔係話大就好嘅。總之我就畫得好差咯。設計機呢部機好犀利嘅，會將幅設計圖重新畫靚佢，咁就 OK 啦。就用鐵嚟做材料啦。吓，用鐵？嗰啲用豆沙包嚟呃人嘅人，一定要徹底咁懲戒佢先得。空罐、舊鐵桶、舊釘，仲未夠啊！你真係好唔甘心啊！要做手大到可以俾人坐上去嘅。但係有冇可能會揾到咁多材料啊？真係頭痛啊！竟然將啲咁嘅嘢抌喺我屋企門口度啊！咁就真係太過分啦！等我幫你抌咗呢件嘢佢啦，可唔可以呀？好啊，你幫我攞走佢啊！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咁我哋攞翻去啦。雙 T 魚泥刀，就用佢嚟切碎架爛車啦。哇！將材料放入去啦。好，知道。設計嘅嗰手臂真係有型好多啊！因為係由設計機設計㗎嘛。我哋嘅胖虎小夫係無敵㗎！邪惡嘅戰狼胖虎小夫號，到此為止啦！新大紅熊登場啦！激嘅嘢我係唔會輸㗎，超能激光！完全冇問題啊！呢手戰艦係用鐵做嘅。冇可能贏到噃！快啲走啦！贏咗啦，哆啦 A 夢！未得啊！
咁樣都仲未可以好好咁教訓佢哋兩個啊！咁嚴重？喺邊啊？你入去秘密基地入邊啦！啊，知道啦。你哋走唔甩㗎！你哋做好心理準備啦，我一定要好好教訓你哋啊！原來呃佢100個豆沙包，佢會咁嬲。吓？你想嚟攞翻嗰架爛車唔好意啊？思啊，乜你唔係唔要咁咩？梗係唔係啦！我都知亂咁泊架車係我唔啱，但係嗰架車對我嚟講好重要㗎。唔好意思啊，可唔可以俾翻佢啊？咁啊？俾翻佢咯。我